今日再嚟多次袁家界，人流比琴日咧係特別多嘅。我哋坐白龍電梯咧都要再排好耐隊啊，都要坐車都要排隊啊，好似琴日咁簡單。但係朝早咧呢邊咧係背光嘅有啲。喺黃石寨坐索道下行落去。影到我個人影嘅。哇！呢度呢個空中咩啊？空中花園 Maybe。今日嘅天氣好好。我哋到啦，到站啦，到下邊啦。離開楊家界嘅索道，坐咗10分鐘呢啲環保車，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就唔打算行楊家界，我哋會去由呢度行去黃石寨索道，大概1.5公里。我哋會穿過呢個國家森林公園去黃石寨索道。我哋一路係沿住呢條木梯行落去，跟住沿住呢條石路行落去。我哋都係沿住呢個森林裏邊一路下行向下去，行到落嚟啦。就喺呢一度，再坐返環保車過去黃石寨嘅索道。咪索道啊！你想唔想啊？好啦，喺坐完呢啲環保車，跟住就過嚟去坐黃石寨索道。黃公步道，我哋今日喺黃石寨有分細圈同大圈，我哋淨係行個細圈就算啦。細圈咧就要行1個鐘，大圈咧就要行2個鐘。咁我都係行1個鐘穩陣啦。其中一個景咧就係霧海金龜喺呢個位置啦。睇唔到邊忽似隻龜。似龜。仙女散花，仙女散花就喺呢度啦。其實真係唔係好明嘅，點解叫仙女散花？啲仙女尾就埋喺邊度啊？往前走啊，坐缆車。
你看。即係當馬騮，呢個叫做五指鳳。哇，咁還挺大的，這還有不小啊。五指鳳就係講呢5隻手指啦。我哋坐完黃石寨索道落嚟呢，就喺呢度坐翻呢啲環保車去翻南門。我哋坐完呢一個環保車落到嚟大氧吧廣場，咁沿住呢條路出翻去呢，就係南門啦。呢度個山都幾靚㗎，望到。吳冠中寫嘅牌匾，仲有呢個係朱鎔基寫嘅，呢個係錢其琛，江澤民寫嘅。跟住南門口就有好多呢啲嘅石碑擺喺度，黑算黑嘅字。